셋, 별。 Hello 啊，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結束食苦啊！咁今日咧，我就帶大家咧嚟到深圳一間咧獲獎無數，但係咧就比較少人討論嘅老字號茶樓。一入到嚟門口，個環境已經好有氣勢啦，彩色嘅天花，西關老字號5代傳承嘅標語，即刻好似穿越翻到去舊式嘅廣州茶樓。試下我哋嘅點心，唔止大份，仲有好多出面好難食到嘅創意款式。必試呢個蠔皇叉燒包，用上古法嘅豬油製作，包你食到翻尋味。仲有呢個金不換黑椒鵝掌翼，野味到以為自己食緊黑椒牛仔骨，深井燒鵝皮脆肉香，海膽鮮蝦紅米腸鮮味爆棚，整體性價比高，水準穩定，絕對唔係浪得虛名啊！大家想睇今集咁精彩嘅詳細內容，記得入嚟睇晒成條正片啦！唔好忘記啊，睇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啊！喂 ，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結束食苦啊！咁今日咧，我又同屋企人咧嚟到深圳國貿站呢一邊咧就 shopping 嘅。咁既然離開呢邊咧，順手咧飲翻個早茶。咁深圳咧，除咗有幾間好出名嘅茶樓啦，例如咧飯樓啦、瑞德閒啦，其實咧呢啲咁出名嘅酒樓咧，另外仲有一間咧都比較少人講嘅。呢一間咧就係獲獎無數嘅柱香樓啦。我都上網啦做過下功課，咁我睇過相關嘅一啲資料，發現咧呢間酒樓咧，除咗獲獎無數之外咧，亦都咧得到好多客人嘅好評。咁所以咧，既然今日嚟到國貿站呢邊咧，當然梗係唔好錯過呢啲機會啦。咁就所以咧，即刻帶屋企人咧過嚟呢間酒樓試一試，咁睇睇咧呢間酒樓嘅性價比咧，同佢啲點心嘅質素，究竟係咪真係同網上面嘅好評一致先？咁既然而家我哋都攞咗位啦，咁我咧就俾大家睇一睇呢度嘅環境啦。一入到嚟門口啊，咁就咧見到咧好多特色嘅點心啦，同埋一啲菜式嘅推廣，好似啲傳統嘅深井燒鵝啦、香茅脆皮乳鴿，就咁睇啊，都已經流晒口水啦。入到嚟呢個下層嘅等候大堂啊，大家睇下幾吸睛，佢哋用咗啲彩色嘅天花啦，睇落咧都幾靚啊！尤其啊呢幅牆啊，大大個柱字啊，仲有西關老號5代傳手工現做點新鮮嘅標語，一睇啊幾有老字號嘅氣勢啊！而且喺等候區嘅旁邊咧，亦都有一個咧點心工房，咁透過咧呢啲透明嘅玻璃咧，可以能夠清晰咧睇到咧師傅咧現場即蒸呢啲點心，咁睇落咧呢個過程咧都幾有趣啊！喺等位嘅時候咧，亦都唔會覺得悶。咁我哋就想上層啦。咁經過樓梯嘅時候咧，亦都咧我留意到咧呢度亦都展示咗好多唔少餐廳獲得嘅獎項同埋一啲殊榮啦。而呢一啲咧亦都係柱香樓實力嘅證明。而樓梯嘅旁邊咧，亦都有好多咧關於餐廳歷史嘅一啲相關介紹。而喺呢啲歷史裏面咧，亦都睇到佢哋咧，其實係由1924年走到依家啊，睇得出佢哋嘅底蘊咧非常之深厚。跟住咧，我哋咧就繼續往上層啦。咁上到嚟咧，發現咧餐廳嘅環境咧都幾有韻味啊，紅牆綠瓦，搭配一啲彩色嘅玻璃牆，完全係好有地道嘅復古粵式風格。瞬間咧，好似咧穿越翻到去咧舊式嘅廣州茶樓。而呢度咧，佢哋亦都有啲露天嘅區域啦。咁睇落咧，環境都幾宜人嘅。喺呢一度咧，亦都可以享受到咧唔同嘅用餐氣氛。除咗有露天嘅區域啊，佢哋亦都有一啲咧廳房，無論係家庭嘅聚餐咧，或者朋友嘅聚會咧，都好適合嘅。而喺上層嘅用餐區坐低啊，亦都可以睇到啊，牆身展示咗佢哋5代傳承手工現造嘅一啲標語。而呢一啲咧，亦都係講緊佢哋柱香樓對傳統手藝嘅堅持。咁大家都睇到啦，呢一份咁有情懷，亦都係咁有實力嘅茶樓，嚟到深圳當然梗係一定要試下啦。咁相信大家都睇到個環境啦，都真係幾有氣氛啦。咁我都俾大家睇睇呢度嘅點心啦，咁有啲咩選擇啦。咁佢咧呢度嘅種類都比較幾多嘅。首先我同大家講講啦，咁蒸類嘅點心咧，咁大家都睇到啦。咁大概都有10多樣嘅。咁啊，而且咧睇佢嗰個每一個點心啊，嗰個影出嚟個份量都比較幾大啊！如果食量咧比較大嘅朋友咧，咁呢度咧其實就啱晒。同埋咯，睇佢嘅點心嘅價錢咧，都唔係話好貴啊，都係一個大眾化嘅價錢嚟嘅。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啲咧煎炸類嘅點心啦。咁佢呢個選擇都 OK 嘅，都比較幾多嘅。另外咧，亦都有一啲酥類嘅點心，咁但係咧就選擇就一般般。另外咧，亦都有一啲甜點，又有4樣嘅。咁啊，睇落去都幾的色幾精緻啊！同埋咧腸粉類咧個點心咧佢都係有嘅，咁就有5個種類俾大家揀。另外咧，如果唔想食點心，想清清地食個粥咧，咁佢哋呢度咧亦都有5款嘅粥類啦，咁可以俾大家揀嘅。咁另外咧，佢哋咧亦都有啲小食啦，咁嘅小食咧就大概有10多款啦。如果唔想話食啲小食咧，咁想食啲小菜類咧，咁佢哋咧亦都有啲煲仔菜啊，咁都有9樣嘅選擇嚟嘅。咁湯類咧亦都有2個，咁係一啲湯盅嘅類別嚟嘅。咁另外咧，佢哋咧亦都有一啲
燒味啦，咁又有燒鵝啦，同埋一啲乳鴿啦。另外咧，就有一啲咧口水雞啊，都係一啲比較四川嘅一啲小食嚟嘅。咁同大家講下啦，咁佢哋茶位咧亦都有分唔同個價錢嘅。咁普通座位咧就6蚊一位啦，咁啊卡位咧就7蚊個，如果包房咧就9蚊一個茶位。咁另外啊紙巾啊嗰啲咧都係一啲雜費嚟嘅。咁另外咧大中小點啊特點嗰啲咧全部都有列晒出嚟㗎。咁咧睇落去咧其實同香港咧都係差唔多嘅價錢。咁整體咧睇翻咧佢哋呢個點心咧嘅種類都個選擇咧都譬如係幾多。咁咧就因為多嘅關係咁，所以今次我介紹點心嘅時候咧我都唔會話全部介紹㗎啦，都係主要針對一啲比較喺出邊比較少食到嘅點心。咁變咗如果大家有嚟過呢間酒樓飲過嘅朋友仔咧，都可以歡迎喺我影片下邊咧都可以留個言俾我，話俾我聽呢一度有邊啲點心更加好食。A few moments later， 首先咧打頭陣咧，大家未嚟嘅菜咧就係呢個深井燒鵝啊。咁我哋咧就係叫咗佢哋嘅例牌嘅份量。咁我哋而家就試試嘅味道，咁睇落去咧都幾靚仔嘅，俾大家啊，燒到啲皮咧都薄嘅，聞到都好香啊。哇！呢個燒鵝咧燒到啱啱好，同埋咧佢個肉啊好啦，好適中，因為佢皮咧唔臭，啱晒我啊。同埋咧個皮食落去咧好脆口，個味唔錯，個燒鵝 OK。再嚟咧試下呢個咧海膽鮮蝦紅米腸啦，你睇下都幾靚仔嚇。咁入邊咧都有啲海膽粒喺裏邊啦，包咗喺邊。好香口喎！食到咧入邊有啲海膽粒咧，入邊所以一個鮮味啦，好香口，唔錯。再嚟咧就試下呢個欖角芋絲卷啦，咁你睇下，哇幾大嚿！咁呢個欖角芋絲卷咧出邊咧就比較少食到啦。哇呢個口感好特別喎，諗住佢係會再大食咯，因為可能芋頭嘅關係啊，芋頭都好香啊。咁我對芋頭本身就麻麻地，但我都覺得呢個芋頭幾好食喎。跟住再嚟咧就試下咧呢個金北碗啊，黑椒鵝掌翼啊，咁你睇下。啊，平時啲鵝掌翼咧好少有黑椒，咁呢度咧佢呢個菜好特別，所以我都會介紹俾大家睇。好香啊！唔知我以為自己咧食緊黑椒牛仔骨，但其實鴨嚟嘅喎。唔係佢個黑椒汁咧，拍嘢咧都索晒個黑椒汁嘅味，好嘢味啊！嗱，再嚟咧我就試下咧佢呢度嘅香蕉鵝貼餃啦。咁其實呢個菜式咧就比較好特別，不過都會介紹，因為佢幾大隻，同埋咧佢加咗一啲金箔喺上面，咁所以咧睇落去係非常之香口啊！同我未食都已經聞到大陣嘅香煎嘅味道。哇！真係好香口喎，好好味啊！同埋你睇下入邊幾多嗰啲韭菜粒，正啊！咁飲茶啊，當然咧，梗係要試下最例牌嗰兩個點心啦。我又試下佢哋個蝦餃啦，咁咧就中中挺挺嘅。哇！佢個皮咧都 OK 喎，都幾薄，俾大家睇下，係超多蝦粒喺裏邊㗎。哇！正喎呢個，哇！即係純蝦餃啊，肉粒都少啊，全部都係啲蝦肉喺入邊。哇！所以呢個蝦餃唔錯。咁除咗蝦餃啊，當然而家試埋另一個啦，最出名嘅點心就係呢個燒賣王啊，俾大家睇下。大隻嘅原蝦粒，再加上一啲蟹子喺上面，睇見啦流水。燒賣上去咧個口感唔錯，同埋個皮咧唔係好厚喎。你見我食落去咧，完全感覺唔到話好流嘅感覺。當然個燒賣都可以試下。嗱，再嚟咧就試下咧呢個廚王芝士大蝦酥啊！咁呢個小食咧亦都係佢哋呢度攞獎俾大家睇下，幾大隻幾靚仔。面頭咧就加咗一啲沙律醬喺面頭，我最中意食沙律醬啊！睇見呢個就有啲流口水啊！哇，好特別喎！但係入邊咧其實夾雜咗啲酥啊，同啲蝦肉喺裏邊。另外咧我食咗少少芥末嘅味道啊，咁所以呢個味道好特別。但係咧亦都唔難接受喎 ，OK 喎。我終於知道點解攞獎啊！係因為佢好有創意喎，唔錯。嗱，再嚟咧就試下喺呢度咧，另外一個咧又係特色嘅點心啊！呢個藍蝶花帶子餃，俾大家睇下。喺出邊咧真係比較少有機會食到啊！咁佢個皮咧都唔係薄就都厚厚地嘅，咁但係咧裏邊嘅餡咧都多俾大家睇下，全部都係一啲帶子肉喺裏邊。但係呢隻餃咧就唔好食得多，因為始終佢皮太厚啦，比較有少少流，但係個味道都唔差嘅。嗱，再嚟咧試下我哋咧個香煎紅豆魚餅啦。咁我咧就比較中意食呢啲煎餅類嘅嘢嘅，你睇下。嗱，裏邊咧就夾雜咗一啲馬蹄粒喺裏邊啊，
咁所以咧食落嗰時咧，就食到入邊啦，白白醬同呢個魚肉啊中和埋一齊，食到佢個魚香之餘咧，又帶有馬蹄嘅味道啊，唔錯，幾好味。再嚟咧就試下佢哋呢間鋪頭啊，最大力推薦嘅一個點樣就係佢哋啊蠔皇叉燒包。點解佢大力推薦咧？係因為佢呢度個叉燒包咧，全部咧都係咧用上一啲豬油喺裏邊。而呢個叉燒包喺出邊咧，其實咧好少人會用上豬油，佢哋咧就一罐啊都係咧採用豬油喺裏邊嘅。咁所以咧佢呢個叉燒包咧食落去咧係會非常之香口。不過因為咁咧，所以咧保存到呢個咧老港嘅味道啊。咁依家試試個叉燒包究竟係咪真係咁正先？哇！唔係講錯，呢個叉燒包真係好味，個蠔汁啊都好味，好香口。同埋個叉燒啊係半肥瘦㗎啦，所以咧食落去咧，對於我呢啲咧減肥人士咧，哇！呢個叉燒包啱晒我，真係。同埋咧佢真係好大個，成隻手掌咁大個，真係抵食。嚟到呢度咧一定要必試啊！推薦嘅點心嚟嘅我係。嗱，再嚟咧就試下呢個咧煎炸類嘅點心啦。嗱，施工地製鹹薩琪瑪，咁啊睇落去咧就普通同呢個豉油。咁普通睇落去咧，同普通咁睇落去同普通薩琪瑪咧就冇乜分別嘅，口感啦同平時食到嘅薩琪瑪咧都係一樣嘅，但係咧佢係鹹鹹地，點解鹹咧？原來咧佢夾雜咗咧一啲鹹蛋喺裏面，所以變咗成個食到嘅味道咧就唔係甜嘅味道，係一個鹹鹹地嘅味道。咁啊係一個非常之創新嘅一個煎炸類點心嚟啊！喺出邊根本上都冇乜機會食到啊！我諗相信佢亦都係呢間柱香樓嘅獨家點心嚟嘅，唔錯呢個可以試下。再嚟咧試下另一個咧又係特色嘅煎炸類點心啊，就係呢個咧香芹魚子嘅沙律卷，俾大家睇下，高大嚿下，同埋咧面頭咧亦都染咗好多芥末嘅沙律醬，裏邊咧亦都夾雜咗好多香菇絲啦，食落去嗰時咧好大陣沙律醬嘅味道啊！但係呢一個咧我就覺得味道就唔係好突出咯，我覺得都係一般般，但係咧佢係因為咧佢個賣相啊幾靚仔下，咁所以咧呢個係其中一個賣點嚟嘅。除咗我剛剛咧跟大家咧介紹咗一啲比較特色嘅點心之外咧，咁佢咧亦都有一啲咧我哋比較熟悉嘅點心咧，咁我亦都有點咗嘅，而且咧佢哋嘅賣相咧睇落去靚之餘咧份量咧亦都好足，所以喺度飲茶咧真係唔需要擔心唔夠食嘅問題。大家睇下我哋叫咗幾多點心，我相信呢一餐食完咧真係都唔使食晚餐啦。好啦，我都唔同大家講住啦，我要幫拖清晒呢度台面上嘅點心先。A few moments later， 咁終於咧呢一餐咧，哇食到真係好飽啊！我嚟個總結俾大家聽下啦。咁咧整體我覺得呢度呢啲點心咧都好有特色啦。有一啲點心其實喺出邊咧都唔係咁易有機會食到嘅，而且咧佢嘅份量係亦都係比較大嘅。咁所以如果對於真係食量多嘅朋友咧，其實我覺得咧呢度真係好抵食啊！仲要係佢哋呢度生意都好好啦。亦都冇啊，因為佢生意好咧，佢啲點心咧係 hea 做，始終佢啲點心做咧係即點即做嘅嘛。咁所以我覺得佢能夠都喺咁繁忙嘅時候都可以 keep 到佢個水準，所以我覺得呢度咧係個水平係好高㗎。同埋咧，我覺得佢哋呢度個氣氛都好好啦，同埋佢個裝修亦都好有嗰個中國風嘅特色。整體咧，我覺得佢呢度咧就性價比咧都係算 OK 嘅。始終咧都係深圳咧頭幾位啊出名嘅一個中式點心嘅可能。所以咧，今日試完之後咧，我覺得咧佢真係唔係落得虛名。咁啊，我覺得整體個體驗都係唔錯嘅。嗱，咁今日咧，咁個影片咧就翻去呢一度啦。咁大家咧仲未訂閱我頻道嘅朋友仔咧，麻煩即係訂閱一下我頻道啦，同埋幫我按埋左下角個啷啷。咁之後我所發布嘅新片咧，你哋都唔好錯過。另外覺得如果今次我呢個食評咧對大家咧有幫助咧，歡迎都可以喺我影片下邊咧留個言同埋讚好。另外咧，幫我咧就將條影片分享出去，咁等身邊更加多朋友知道而家喺香港、深圳同埋最新嘅香港娛樂資訊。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好啦，拜拜。